Hello， 大家好，我係輕鬆早安早安，又係我嚟幫大家顯化願望嘅時候啦。睇我嘅片同埋聽我嘅片呢，一定係可以幫到你顯化你嘅願望嘅，因為我嘅心腸就係我會幫到晒大家顯化你哋嘅任何願望。好啦，今日呢，我想同大家深入啲咁樣講下量子力學同埋顯化願望嘅關聯啊。點解顯化係唔需要依靠邏輯呢？點解持續去諗同個願望有關嘅正面想法就可以實現我哋嘅願望呢？點解我哋完全唔使理任何嘅現實障礙都可以顯化成功呢？大家聽落去之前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咗呢個 channel 先啦，唔使驚其他人如果都識顯化嘅話咧，你嘅競爭力會弱咗啊！因為咧呢一個其實都係一個貧乏嘅想法嚟嘅，而且咧你嘅願望係屬於你嘅平行時空嘅，你嗰條 timeline 你嘅劇本嘅，同其他人顯化啲咩咧係冇關係嘅。咁睇完我嚟緊嘅解釋咧，你就會更加清楚呢一個概念啦。喺解釋呢一切之前呢，首先啦，我要講下乜嘢係線性思維先，同大家複習下呢一樣嘢先，同埋線性思維咧對顯化願望造成啲乜嘢嘅負面影響先。以前咧我嘅 podcast 其中一集咧就有提到，阻礙大家顯化或者令到大家顯化得好慢嘅原因咧，係因為一般人覺得要去實現一個願望咧，需要一步一步嚟嘅，一定要經過好漫長嘅努力啦，要過好多關啦，先至可以去到個終點啦。相等於咧，人要有錢，你就一定要贏咗起跑線先啦，你又要有學歷啦，又要揾到份好工啦，然後咧你又要儲好多經驗啦，甚至乎咧要遇到好老細啊、好同事啊，又要咁啱遇到啲大 project 啊，然後你又要做好晒呢啲 project 咧，你先可以儲到個 portfolio 啊，然後要搞好多嘢，你先至可以事業有成啦。呢一啲咧係一般嘅社會大眾教俾大家嘅諗法啦。而呢一個諗法咧，對於顯化願望咧係有兩個弊病嘅。首先啦，你會覺得有好多條件需要去達成，要去 fulfill， 有好多 obstacles， 好多障礙需要你首先要去越過咗 overcome 咗佢，需要去解決好多問題先至可以到達個目的地啊。咁你要顯化嘅難度咧就會相對高咗好多啦，因為你要逐一過晒呢啲難關，你先可以去到終點啊嘛。而另外咧就係你會多咗留意現實啦。因為咧，你要確保架車行緊啱嘅方向啊！你要確保自己已經係一個一個咁樣解決緊呢啲問題嘛，已經係一關一關咁樣去緊個目的地嘛，去緊啱嘅方向嘛。所以咧，你就會特別在意個現實啦。只要睇唔到有好嘅反應俾你啦，睇唔到嗰條行車路線咧，你就會好慌張啦。咁以顯化復合為例啦，假設你而家想同阿 A 復合啦，而喺你嘅認知入面咧，造成你哋分手嘅原因咧，可能有幾個喎。第一，你可能覺得自己當時嘅性格好火爆啦，佢又好火爆啦，大家都心情好差啦，成日都令到雙方咧講咗或者做咗好多傷害對方嘅說話同行為啦，有好多陰影啦，然後咧又因為你哋成日都鬧交啦，你哋又要同人呻啦，咁又導致到雙方嘅親朋好友咧都唔睇好呢段關係啦，而你哋分手嘅時候咧，可能仲講咗好多絕情嘅說話啦，後續啦，阿 A 咧仲 block 埋你添，仲要唔排除佢呢段時間有其他選擇添。咁我單講解呢一段分手嘅前因後果嘅說話入面咧，就已經出現咗 A、B、C、D、E、F、G 咁多問題啦，係咪？而如果啦，你而家咧想喺呢一個情況底下復合咧，有好多人咧都會覺得哇好煩啊，即係有好多嘢要逐樣解決啊，又要梳理好晒呢啲問題先復合到啦。你可能會諗啦，哇自己同阿 A 嘅脾氣都要改咗先得，唔可以再咁火爆。但係喂，我改咗啫，我又唔知佢改唔改到啦。甚至你可能會認定佢唔會改啊，即係佢好固執啊，佢個星座係咁啊，佢條命係咁啊，諸如此類啦。然後啦，你又要去 get over 你哋大家心情唔好嘅時候曾經講過傷害對方嘅說話，呢啲咁嘅陰影啦。除咗你自己要 get over 呢啲陰影之外咧，你又要確保對方都真係 get over 到喎。然後你可能又會諗啦，哇經歷咗咁多呢啲唔開心嘅嘢，大家係咪仲係對將來有憧憬有期望㗎？搞咁多嘢會唔會寧願想揾個第二個㗎？於是啦，你又會希望首先改善埋自己啦， upgrade 自己嚟重新吸引下 A 啦。然後你可能又會醒起啦，死啦，對方而家雙方親友都唔中意大家喎。於是你又要諗點樣先可以解決埋呢啲親友嘅誤會呢？如果解決唔到嘅話，即係如果阿 A 個阿媽都仲係唔中意我嘅，咁佢會唔會介意呢？會唔會因為咁樣而唔想復合呢？咁成個過程裏邊呢，你仲要擔心埋你嗰啲所謂嘅情敵啦，你又驚佢揀個第二個，中意第二個啲乜嘢啦。好多人諮詢嘅時候都會同我提到呢啲擔憂啦，係咪？
於是啦，就會出現咗你哋做好多嘅努力啦，或者 affirmation 啦，嚟到克服每一個嘅 pain point，每一個嘅痛點啊，每一個問題咧都令到你哋有好大壓力啦，好攰啦，因為咧有好多嘢等住你哋去解決。因為只要你一諗起復合咧，你個腦咧就會自動 associate 翻呢啲咁樣嘅問題啦，令到你咧覺得同嗰個終點有成大段距離啦。就算你想解決，你都唔知要點解決啦，要經歷晒成即係咁多個步驟 ABCDEFG 先去到終點啊，好難喎。好啦，咁呢一個成套嘅我頭先所解釋嘅思維模式咧，就係傳統嘅線性思維啦。大家咧想顯化一個願望嘅時候咧，就會成日諗住圍繞住呢啲咁樣嘅 ABCDEFG 問題啦，而唔去諗最後嗰個目的地啊。因為咧中間你覺得有好多障礙阻礙緊你哋啊嘛，你哋會覺得離嗰個目的地好遙遠啊。但係啦 Law of Assumption 就唔係咁講喎。LOA 所提出嘅係咧，你只要 focus 你嘅意念喺最後，你會同阿 A 順利復合嘅呢一個最終結果咧，咁中間嗰紮嘅問題啊 ABCDFG 咧，你就唔使理啦，宇宙咧就會自動幫你搞掂晒呢啲問題，甚至乎咧令到呢啲問題根本由一開始已經唔存在啊！即係可能你以為阿 A 嘅屋企人唔中意你啦，但係原來只係誤會一場嚟嘅啫。只要咧你將個重心放翻喺最終目標啦，諗下你同阿 A 復合之後會點啦，佢有幾中意你啦，幾咁開心啦，你哋一齊翻會有幾 sweet 啦，幾幸福啦，令你咧越諗越滿足，令你自我感覺良好咧。浸淫喺呢一種復合已經發生咗啊，或者已經發生緊，或者發生硬呢啲咁嘅感覺咧，唔再去諗中間嘅 ABCDEFG 咧，你就已經做緊 Neville Goddard 講嘅 Living in the End， 活喺最終狀態啦。宇宙咧就會自動幫你改晒呢一個現實嚟將你推到去你嘅最終結局啊！因為無論點咧，個現實咧都必須要配合你而家呢一刻嘅狀態去呈現嘅。記住唔係你之前嘅狀態，唔係你之前嗰啲哎呀好唔開心啊！我之前真係灰咗好耐嘅，或者我同佢以前有好多唔開心嘅，點算啊？嗱，唔係呢啲過去嘅狀態啊，甚至乎唔係尋日或者上一秒鐘嘅狀態添，而係而家 right now 嘅狀態。而有好多人去唔到最終結局咧，係因為個腦由細就已經習慣咗線性思維嘛。你習慣咗要去解決問題啦，要靠外在嘅反應去睇自己行到邊啦，有冇行錯路啦，有冇做啱嘢啦。咁呢一個心態咧，同顯化法則咧，偏偏係背道而馳嘅。繼續講解點解唔靠線性思維去實現我哋嘅願望之前呢，首先要同大家解釋下乜嘢係量子糾纏先，同埋點解改變自己就可以改變人哋對我哋嘅睇法，即係咧喺量子層面嗰度同大家解釋 Neville Goddard 講嘅 Everyone is you pushed out 啊。有睇開我啲片嘅觀眾啦，或者會員啦，都應該有聽過我講啦。組成我哋呢一個世界嘅所有嘢咧，拆到最散，其實咧都係一堆原子嚟嘅。如果我哋再拆細啲咧，進入個原子內部咧，你就會見到電子啦，同埋其他嘅一啲微觀粒子嘅。喺呢一個極限嘅微觀量子世界裏面咧，所有嘅嘢咧已經唔係再依循傳統嘅物理學噶啦，而係會產生量子糾纏嘅現象。即係咧，兩粒粒子一旦糾纏咗咧，你認識咗對方咧，就算隔幾遠啊，都會發生同步嘅改變。一個粒子嘅改變咧，另一個無論喺邊啦，都會瞬間做出相應嘅改變。而呢一個影響係同距離啦、時間啦完全冇關係嘅。好多人成日都會諗啦，喂啊 A block 咗我哋斷聯咗幾個月，我點影響到佢啊？如果我唔 po 嘢嘅話，佢又唔睇我啲嘢，咁咪見唔到咯。咁我做咗咩進步，做咗咩努力，佢都唔知啦。嗱，呢一個咧就係物質世界嘅盲點啦。其實咧喺量子層面咧，你同阿 A 啦，即係你哋嘅 specific person 啦 SP 啦，因為曾經有過咁深嘅連結咧，唔好理你係識咗幾耐啊。我記得有一個觀眾問咧，我同佢只係識咗3個月啊，咁係咪唔叫有好深嘅連結？唔關事啊 ，OK。總之你知識咗對方係存在，知道咗呢一個人啦，你哋嘅能量咧就已經入咗量子糾纏嘅狀態啦。但係好多人咧最常犯嘅錯誤咧就係不斷咁樣去諗點樣去改變外在嘅嘢啊，點樣改變對方啊，例如係咁打探佢消息啦，係咁喺度睇佢啲 IG 啦，甚至去求佢啦，寫千字文啦，成個腦咧都圍繞好多點樣先至可以改變佢啊嘅呢啲諗法。喺量子力學入邊咧，你根本係冇辦法直接去喐對方嗰啲粒子嘅，或者根本就唔需要去搞對方啲粒子啦。OK， 你唯一可以控制嘅咧係我哋呢一邊嘅粒子，
而你呢一邊嘅粒子狀態呢，就係你嘅 self concept， 你嘅自我概念，即係你點樣睇自己，你覺得自己值唔值得被愛啊？你覺得自己嘅價值係咩啊？如果你嘅 self concept 停留喺你係一個受害者啦，你成日都俾人飛啦，你成日都單身啦，識唔到好嘅人啦，咁你呢一邊嘅粒子呢，就會散發住一種匱乏啊、卑微啊、恐懼嘅呢啲咁樣嘅能量啦。因為量子糾纏嘅關係嘛，阿 A 嗰邊嘅粒子咧就必須要配合你啦，佢就唯有繼續扮演一個對你好差啊、好冷漠啊、唔愛你啊、想避開你嘅人啦。而如果啦，你開始改變咗你嘅 self concept 啦，開始做 affirmation 又好，或者做任何嘅嘢提升你自己嘅價值啦。如果啦，你哋徹底改變咗你嘅 self concept 啦，開始認定翻，哇，我就係一個好有魅力啦，注定係俾人錫噶啦，我由細到大都係正印嚟噶啦，個個都想同我一齊噶啦。當你有呢啲咁嘅 concept 嘅時候咧，你嗰個頻率啊，你嘅能量就會改變咗啦。而根據量子糾纏咧，阿 A 嗰邊嘅狀態咧，必須要改變。佢以前咧可能覺得你係好卑微啊，唔重視你啊，覺得佢無論點樣對你，你都喺度噶啦，覺得你冇吸引力啦。但係啦，當你自己嘅 self concept 改變咗之後咧，即係你自己嗰啲粒子改變咗啦嘛，佢喺你現實中扮演嘅角色咧，就會自動被重組啦。佢可能咧會突然間無啦啦諗起你又好啦，甚至乎開始後悔自己當初點解要走啦，點解要分手啦，點解要咁對你啦。所以咧，如果你想 SP 改變對你嘅態度咧，你係唔使去求佢，唔使去追逐佢，你只要喺內在改寫你嘅 self concept。你變咗咧，佢就一定要變嘅。我今日咧先收到一個成功例子啦。我有一個客啦，佢有揾我調頻，有揾我諮詢啦，甚至乎已經睇咗啲片好耐㗎啦。佢係會員嚟嘅。佢當日揾我咧，就因為佢另一半咧長期都有第三者啦，成日都喺兩個女人之中周旋啦。咁佢搞咗好耐啦，試過講道理啦，試過分手啦，試過好多嘢啦，最後都係唔得啦，搞成年幾兩年啦。到最後咧，佢開始改變佢嘅 self concept 啦，因為咧喺佢試過好多無數嘅儀式啊，所有嘢之後咧，發現喂真係唔得，改變 self concept 咧就係最重要嘅第一步嚟嘅。你要首先改變咗你自己點樣睇自己先。佢以前咧好驚，覺得自己一定要妥協啦，因為如果我唔妥協嘅，佢翻去第二個度，咁我咪冇咯。主要嗰個男仔咧，直情係直接同佢講過話，我睇死你走唔到噶啦，我點對你你都會留低啊。但係咧，當佢改變咗佢 self concept 之後咧，佢就開始戥自己唔抵啊，即係越嚟越覺得喂，點解我要受呢啲氣先？點解我要接受你呢啲咁樣嘅 breadcrumb 先？點解你搞咁耐你都唔可以處決到第三者先？呢啲咁嘅情況就會令到你哋成日棘住喺嗰啲問題裏邊啦，即係嗰啲 ABCDFG 咁多個問題，究竟點樣先可以解決晒佢？點先可以一齊呢？咁到後嚟咧，佢一步一步咁樣去提升佢嘅 self concept 啦。當你咧慢慢覺得自己值得多啲嘅時候咧，係真係真心地覺得自己 deserve more 喎。佢都依然係好想同呢個男仔一齊嘅，但係佢開始覺得喂，我唔接受呢啲待遇啦，佢就真係可以強硬起嚟，真係可以強勢啲同嗰個男仔講，喂，你唔搞掂呢啲咁嘅嘢，我係唔會同你一齊翻嘅。嗱，當然啦，佢底蘊裏都仲係好想同呢個男仔一齊啦。而呢個男仔咧，當然啦，喺佢 no contact 之後啦，做咗好多嘢，希望我呢一個客翻轉頭啦，即係回復翻以前嗰種可以俾佢周旋喺兩個女人嘅關係啦。但係佢發現原來唔得啦，我呢一個客個 level 升咗好多，佢唔可以再用呢個舊招數嚟敷衍我呢個客啦。所以進展到今時今日咧，嗰個男仔就徹底地認命啦，做咗好多佢以前唔會做嘅嘢嚟氹翻我呢個客啦。亦都最重要係咩呢？做咗實際嘅行動，係真係處理佢嘅感情狀況。所以而家驚嗰個呢，就變咗係嗰個男仔，唔係我呢一個客啦。佢係有一個好卑微嘅存在啦，即係好驚萬一斷聯嗰個人揾唔翻我點算啊？或者佢直接 move on 咁點啊？變成斷聯嘅期間，根本嗰個男仔都冇走過，係咪？佢依然係好留意我呢一個客啦，做好多小動作啦，呢啲全部都係佢以前唔會做嘅。而喺呢幾個月裏邊，我個客有好大嘅進步啦，佢自己 focus 翻喺佢嘅生活啦，然後到最後最重要做實際嘅行動去解決佢嗰個複雜嘅感情問題，同翻我呢個客一齊。咁所以你知道咧，量子糾纏講緊嗰樣嘢咧，就係其實你哋唔需要成日話好驚，我改變自己有咩用啊？對方都睇唔到，或者我哋斷咗聯好耐咯，佢嗰邊又發生啲乜乜乜事啊？呢啲嘢全部都唔重要。同埋啦，嗱，講到呢一度咧，大家可能會覺得量子糾纏聽落好似超能力啊，或者即係有啲迷信啊咁啦。因為咧，當年啦，如果你哋有睇開呢啲嘢啦，阿愛因斯坦咧都完全頂唔順呢一個理論嘅。愛因斯坦大半世都係研究緊相對論嘅嘛，認為宇宙入面咧最快嘅就係光速啦，冇任何嘅物質或者信息係可以超越到光速啦。但係如果量子力學證實咗係真嘅話，量子糾纏係真嘅話咧，一粒粒子嘅改變，另外一粒無論隔幾多個光年遠嘅粒子都居然可以喺
喺瞬間零延遲咁樣同步改變喎。咁呢個速度咧就唔單止係超越光速，就直情係無視咗個時空啦。舒愛因斯坦當年咧係好唔 buy 呢一個現象嘅，對佢嚟講咧成件事咧係好似撞鬼咁樣，一啲都唔科學嘅，係一啲偏門嘅理論嚟嘅，仲同班科學家咧駁咗火幾廿年啦。但係諷刺嘅嘢係咩咧？直到愛因斯坦過咗身之後，後世嘅科學家咧做咗無數次嘅實驗，結果證實咗愛因斯坦今次真係衰咗啦。呢一種量子糾纏嘅現象咧，喺量子世界入邊咧係真真正正切切實實咁樣存在嘅。當然亦都有實驗嘅證據去證明呢一樣嘢啦。咁講咁多啦，其實咧，我哋點樣可以改變到我哋嗰種由細到大俾人訓練嘅線性思維嘅諗法，去利用假設法則達成我哋嘅目的咧？點樣可以唔使理嗰啲 ABCDFG 嘅問題，唔使 step by step 咁樣去行動，都可以去到目的地咧？我哋究竟點樣去理解呢個概念，令到我哋可以成功顯化呢？咁呢一樣嘢咧就同量子跳躍有關啦。嗱，我下條會員片咧會深入咁樣去講解呢個概念啦，同埋教大家點做嘅。我哋下條會員片見啦，拜拜。